咁咧今日咧就繼續為大家分享下今日我又為大家特別炮製嗱，其實我跟住個經文講嘅，就我冇跳嘅，只不過就每一段經文個含義咁深咧，我就要花啲腦筋因為啲咁難明嘅嘢真係老實講咁要花啲心思咁希望解釋得清楚啦咁又唔好歪曲咗佢原本嘅原意但係又都要用現代嘅説法去解釋，咁所以咧，因為咧始終都係佢有個歷史嘅背景啦咁所以你唔係太清楚，你又好似覺得佢怪怪地咁樣咁你明白多啲，咁就會幫助你明白嗰段經文嘅喎。咁梗係啦，今次梗係又係繼續講登山寶訓咁有排講大家講到大家都可能瞓得着。聽過嗰啲啦未聽過嗰啲我諗都冇乜所謂，我都盡量生動啲我時時都係將嗰個有讀聖經嘅人同冇讀聖經嘅人嘅嗰種觀點都攞出嚟嘅因為咧如果淨係用聖經嘅觀點講嘅話咧，好多人都唔知道你講乜嘢㗎因為你即係究竟咩為之聖經觀點咁我又要跳翻出嚟就喺個聖經外邊嘅人普通人嘅觀點點睇呢件事，咁然後做個對照咧，咁大家咧就可能會對聖經就多啲了解好啦，今次咧就講到咁又係比較長少少，我又唔讀啦。但係咧，我將佢一個提點一句説話就係佢又話又有古人咁講喎咁咧就係馬太福音嘅5章31節到32節，咁佢話又係有人咁講咁即係咁佢咁講即係聖經點講咧有人咁講就話人若休妻就應當給他休書。哇！你睇下幾有文明係咪？要寫休書咁現代就可能去見下律師寫翻張休書唔知邊個休邊個啦咁當然啦即係當時個社會同而家個社會就梗係唔一樣啦。而家呢個社會又複雜到不得了啦，分分鐘咧你未結婚之前已經講定離婚嗰陣時你唔好同我分身家啦，即係寫埋啲咁嘅合約咁所以咧就即係喺翻一啲以前嘅社會嗰個社會制度冇咁複雜嘅情況下去理解呢件事啦就唔係一概而論嘅咁就喺呢度講咧就係點解主耶穌話即係好似即係好似係離婚係一個休妻係一個可行嘅方法咁。如果你再睇埋段經文32節嘅話咧，基本上即係如果從主耶穌嘅講法咧就話你休妻都得你就唔好再娶啦或者你唔好再嫁除非另外一方係先走啲嘅咁樣就咁就算啦咁你就可以揾個另一個。如果唔係咧就即係唔建議離婚嘅噃咁喺呢方面咧就要提一提啦，即係我好快啦，即係時間唔多，我盡講少少嘅第一就係你大家要明白嗰個聖經嘅家庭觀呢樣嘢，我覺得咧對大家信唔信主嘅都好有助益，所以咧我呢度同大家分享下，就係聖經嘅家庭觀係咩嘅咧？咁其實雖然我係即係話晒睇咗聖經咁耐，其實我都係知啲唔知啲咁樣啦咁但係今次咧就近排嘅話都係1-2個月內嘅事咁咧我先更加深切體會一個好重要㗎，即係好想大家知道希望對大家有啲助益，就咩咧咁我就要而家講啦咁咧其實講一講聖經嘅家庭觀啦咁就咁又用兩方面講啦咁睇聖經嗰啲人咧就係會將神擺第一嘅夫婦咧就擺第二嘅就仔女就再下一層。自己嘅父母雙親咧兩邊嘅雙親咧就擺再下一層，然後就親戚朋友親戚朋友都有分嘅，不過唔講咁多啦淨係講翻前面嗰幾節啦就係神擺第一，夫婦一齊擺第二仔女擺第三，然後父母就擺第四。好，咁如果你話我唔睇聖經嘅咁冇神嘅咁你可以用咩咧？就係家庭嘅理想擺第一，夫婦擺第二仔女擺第三父母就擺第四嘅。咁即係因為如果即係如果你用呢個
家庭觀去睇事物咧，你會有另外一種睇法嘅噃啊。咁啊嗱，呢個咧就係比較平面啲嘅睇法啊，平面啲嘅睇法。咁啊再講多兩樣嘢就係係應該將嗰個大家共同目標擺第一先嘅啊，就唔會係擺先生或者擺太太第一，或者有啲人就仲離譜啊，將個仔女擺第一嘅。嗱呢種咧即係呢種觀念啊嚇會產生有一啲問題，你係好難解決嘅啊。咁啊，如果你係用聖經嘅觀念去咁樣將個家庭咁擺嘅話咧，啲嘢就齊整啲個噃啊。咁啊即係聖經其他地方都有講，不過我就即係將呢個家庭觀同大家分享咗先嚇咁樣。咁就嗱，咁其實你睇睇就係喺第二層咧嚇，即係點解唔係擺人或者係擺即係先生或者係太太擺上邊先嘅咧？咁啊，要擺咗嗰個理想啊，擺咗個理想啊，大家共同目標啊，奮鬥嘅目標啊，擺咗喺上邊先啦咁。嗱，嗰啲目標係比較長遠啲㗎，唔係話講啊買屋買樓啊啲咁短嘅嘢，講緊更長遠嘅嘢㗎嚇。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有乜嘢摩擦咧，就唔會係解決唔到嘅，因為始終嗰個重點唔係放喺一個人嘅身上嚇。如果一個人嘅身上咧，就會冇得講啦，因為你係即係差唔多好似用權力去做鬥爭咁，冇得講啦嚇。咁但係如果係用一個理想去一齊去為咗呢個理想一齊去奮鬥咧，咁就好多嘢就容易啲解決嚇。好啦，咁就呢個就比較平面呢個睇法嚇。如果係話用啲長線呢個睇法，仲有另外一種睇法㗎噃啊。好啦，咁就要翻去我哋尤其是可能係美國啊嚇，或者其實而家都唔係淨止美國，我諗好多地方啲人都會好多時都係叫個人主義嘅啊。咁啊，唯有咁呢個好自然㗎啦。咁我哋係一個人啦，咁啊所有嘢都係由我哋個角度去出發去睇㗎嘛。咁啊，即係自我中心係差唔多係應份㗎啦，係咪？咁但係咧呢種自我中心嘅膨脹就令到即係婚姻好難維係，就咩咧？個個都話喂要平等喎嚇，咁我咧嚇即係唔係講我哋係講我嘅話，咁啊即係如果你夫婦淨係時時都講我點樣啊，即係你係點樣，我係點樣，咁啊死啦！你即係兩個人就唔係一個人，即係唔係一個家庭啊，即係變咗兩個家庭啊，咁啊唔得嘅啊！咁所以咧點解要將嗰個即係理想擺第一，就係即係容易維係家庭嘅價值啊嘛嚇。咁所以咧就呢個人主義就令到嘅家庭分裂嘅一個好重要嘅嚇，即係好多啲細路咧嚇，即係啲比較後生啲結婚冇耐就話要離婚，就通常都係啲性格不合啊咁樣嚇，即係佢冇辦法，即係佢哋可能比較着重啲自己自我嗰個即係權利啊乜嘢咁樣嚇，即係冇去諗住係要一齊去建立一個家庭啊咁樣。咁我要再講深多一層咧，就係即係頭先話平面啦嚇，咁啊即係如果深度啲去睇咧，其實係用另外一個角度更加有意思嘅咧，就係你個族群嚇，或者係叫做 generations 啊，因為喺聖經嘅角度咧，就係當我哋離開咗父母咧，我哋就要同我哋嘅伴侶結合，就成為一體嘅喎啊。咁其實佢意思即係話一個群，即係一個家庭啊，一個群體，其實更深意義咧就係你個族群啊。其實就係即係譬如話舉個例子咁講啦嚇，我喺美國嘅即係我係移民嚟噶嘛啊，我都唔算係呢度嘅第一代啊，但係我個仔咧就係美國嘅第一代啦。咁我啲孫咧咁就第二代咯啊，我啲孫嘅仔女咧咁咪第三代咯，係咪？咁可以話咧呢個陳氏家族喺美國第一個落地嘅就係我啦嚇。咁我個仔咧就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咁咧其實聖經喺呢個家族嚟講咧係一個好強嘅觀念嚟嘅，好強嘅觀念嚟嘅嚇。所以咧就如果我哋太過自我中心咧，淨係講我自己點樣咧，就一手就摧毀咗自己嘅族群或者自己嘅家庭嘅話咧，你仲有冇 generation
仲有冇一個族啊？即係可以喺呢度建基立業咧，就冇咯噃，因為你連個根都冇埋。咁所以咧喺嗰個家庭觀嚟講啊，即係除咗即係老公老婆啦夫妻，其實佢建立緊嗰個咧唔係即係當然佢兩個關係係第一丈夫又緊要妻子又緊要，但係個重點係你要建立你嗰個族群啊。咁所以通常咧聖經話神嘅祝福咧，唔係講緊祝福一個人我自己即係究竟我有咩着數有咩着數上帝同你講咧，同我哋講嘢咧，佢唔係淨止同你講嘅，佢同你後代講嘅。咁所以咧你可想而知，講到休妻嘅話咧，哇你休妻咁即係離婚啊！即係是但一個，即係而家現代就唔一定休妻嘅，休夫都得嘅。踢走咗個老公啊！咁啊，你兩個即係個家庭分裂嘅話咧，咁你仲有你下邊嗰啲代點算啊？係咪？咁所以咧呢個觀念嘅改變係好重要嘅嚇。呢個叫族群叫做宗族或者係你可以用呢個個宗字係嘛？中國人可能用個宗字係嘛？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好深嘅含義嚟㗎。如果你睇翻我哋以前即係中國嘅傳統嘅話咧，佢都係有個好強烈嘅即係一代傳一代嘅諗法㗎噃咁而聖經咧尤其是佢係同上帝同佢啲譬如亞伯拉罕唔同嘅人咧，佢都係同佢講佢個族群㗎喎，佢唔係講一個人㗎喎咁所以咧就喺呢一度我想加強嗰個咧嗰個唔係一個個人主義嘅佢係講緊你一個族群你個 family 嘅好啦，咁咧再加多一層啦再加多少少啦即係花多少少時間橫掂去到呢度，大家會明白就係原來咧嗰個信仰唔係自己講一個人嘅，原來你講緊你成個家庭成個族群。哇咁你就係嗰個族群嘅大阿哥啦，係咪如果你喺上面仲有嘅，咁就係你就傳承啦。哇你好重要你唔好睇小自己咁除咗你為你自己，你仲要為埋你下一代。咁你呢個做即係成個族群嘅族長啦可以咁講嘅話，你嘅行為操守就係眾人嘅目標咯，即係話你啲子孫都會睇住你嘅喎。嗱，你睇下我阿爺就係咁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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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噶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持平得唔好嘅話即係你啲後代亦都唔會太好嘅噃咁當然啦，有主嘅恩典就算自己做得唔好都冇所謂即係有主恩典嘅，佢哋都會明白。咁但係如果你冇主嘅恩典就更加差。我想講一樣咧，就係如果即係喺呢個世界上我試過解釋過俾一個媽媽講啦，因為佢個女就嚟要走啦咁我就勸佢就話，好多人咧啲老人家都會覺得咧嗰個女係佢嘅咁咧就即係樣樣都即係同佢揸主意。咁我同嗰個伯母就解釋就話伯母你個女最親嘅人咧係佢老公喎，唔係你佢好似突然間明咗咁樣嘅喎。佢真係明咗之後咧，雖然佢好傷心，咁嗰時我記得就當時我唔在場，不過有人講翻俾我聽就係咩咧個老人家就同嗰個女講佢個女就即係好辛苦咁樣啦咁佢阿媽就大聲叫同佢女講：喂，你最親嗰個人係你老公喂，你同佢講多啲嘢啦咁樣咁嗱呢個老人家就因為佢基本上即係明白咗咧就係呢個關係啦咁變咗佢就冇咁傷心，反而咧佢會戥佢嗰個女婿傷心因為佢個太太就嚟走啦嘛。咁所以呢個家庭觀係好重要嘅咁如果你譬如話我哋即係萬一即係一時意氣咁即係同老婆離婚當係咁咁咧就好可惜啦因為你即係世界最親嘅人就係即係個伴侶啦咁如果你同佢有乜依郁即係搞到要話離婚嘅話咧咁其實就嗰個互信關係咧就出咗問題即係如果你身邊嗰個人係你最互信嘅，而你
都會行到嗰一步嘅話咧，咁你人際關係點算咧？係咪啊？你喂仲有好多子孫睇住你嘅噃啊！除非你冇仔女啦嚇，冇得講。咁所以咧即係呢個聖經嘅家庭觀咧，係一個大家要深思嘅嚇。咁我希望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即係呢個咧唔係一個人而活嘅嚇，我哋幾時都係為人而活嘅啊。咁其實最好咧就係為主而活啊，咁咧就會更加理想嚇。咁希望咧呢度俾到大家有少少 insight 嚇。如果想大家再繼續追尋嘅話咧，就繼續聽落去啊，因為呢個登山寶訓就內容豐富啊。咁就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好，下次再見，拜拜。